大家好，新年好啊！可以喺度講聲啊！2026年嘅第一次嘅開播啊，又係我哋講食講生活嘅時間啦。咁啊，前兩日咧就都比較忙啦，都係忙住搬屋啊。呢幾年都唔知係咪我哋公司啊，驛馬星動啊，真係公司又搬咗2次。咁啊，小編又搬咗幾次屋啦，我又搬咗幾次屋啦。咁啊，搬來搬去，咁啊，其實都係大屋搬細屋，唔見一籮穀啦咁啊，因為咧上一期咧就講嗰個話題咧都幾受啲 fans 去評論啊，去觀睇啊咁樣啦。因為小編就話：你唔好成日講啲敏感嘢啊！咁其實我覺得又唔算好敏感，因為社保咧始終都係大家即係話接觸得比較多、比較關心嘅一個議題啦。咁因為始終係關係到以後大家嘅一個退休啊，平時一個譬如一個失業啊，你可以一個醫保啊，可以一樣點樣輔助到你繼續可以生活嘅。咁啊，因為過去嘅2025年咧，其實我哋都做少少總結啦。咁啊，因為2025年咧，其實我哋睇翻即係無論係公司啦，還是係工作啦，還是成個社會體系，其實都由年頭開始到年尾咧，我覺得成年都係整個社會都係傳住一啲唔係咁好嘅一啲信息嘅。咁啊，即係其實啲負面嘅嘢比較多啦。咁啊，即係大家都係生活得好艱巨啦，好困難啦。尤其嗰啲鐵人三項啊，同埋一啲最基礎最民生嘅一啲實體店啊，咁其實都係受影響受得好大嘅，因為都係生存空間越來越窄嘅。咁啊，其實要，但係最怕嘅一樣嘢咧就係話前幾年咧就疫情啦，疫情咁啊大家都講話，哎呀今年過得好辛苦。其實最怕係聽到一句咩嘢咧？知唔知？就係意思就係話你過去嘅一年，可能係未來嘅幾年裏邊最好嘅一年，係最怕就聽到呢句説話，即係話我哋過去嘅2025年係未來嘅5年或者3年裏邊已經係過得最好嘅。哇！咁樣就真係好絕望啊咁樣。咁但係我哋今日唔講嗰啲唔開心嘅嘢啦，講翻啲正面啲嘅嘢啦，同埋講啲大家開心啲嘅嘢啦。咁我哋今日嘅議題咧就係講寵物。咁點解我哋講呢樣嘢咧？咁因為咧呢個話題咧，依家咧就係喺呢幾年可能咁多個行業裏邊捱得最辛苦，但係呢個行業咧反而係爆發得最犀利嘅。即係無論係寵物醫院啦，或者係寵物嘅酒店啦，或者係寵物嘅一啲愛護啦，尤其依家準備到過年啊，佢哋又係一個好大嘅一個生意、一個商機嘅時間啦。咁咧就點講咧？咁啊，因為咧好多人咧咁可能會開車啊，或者坐飛機啊，或者要翻老家啊，翻屋企啊咁有啲地方咧，咁佢可能你坐飛機、坐高鐵啊咁樣，就包括你就算自己開車，可能你帶埋個小動物都唔係咁方便嘅，因為佢又要去便便啊，又要食嘢啊，又要撩佢啊咁啊變咗咧就寵物酒店咧就非常咁好生意啊！即係嚟緊嘅呢一個過年嘅呢個月份啊，咁啊我初步了解咧嗰陣時候咧就基本上喺我屋企附近咧都有2-3間嘅，咁啊基本上咧就係要即係比同人嘅住嘅金額係差唔多嘅喎，咁啊基本上就係講緊180蚊啦、150蚊啦，可能平啲嘅嗰啲都要120蚊嘅啦一日。咁如果你翻到去10日8日嘅話，咁就1000嚟2000蚊嘅啦。咁佢可以提供啲咩服務俾你咧？咁就咁佢可以幫你撩下佢啦。咁以前我見過係佢啲寵物嘅醫院咧，寵物嘅照顧地方咧，佢就一次過就拉10隻8隻狗咁就喺出邊撩一圈。咁你話至於一日撩幾多次咧？咁我真係，喂，你未插呢個喎，插翻呢個先。咁啊，至於一日可以撩幾多次咧？咁就可能咧就早上一次啦，或者係夜晚一次啦咁樣咯。咁啊，可能餵嘅話就都係你會提供翻啲狗糧啊、貓糧啊咁樣俾到寵物醫院啦。咁佢會幫你撩，佢會幫你餵翻啊、餵翻水啊咩成。咁就反正10日8日落嚟咧，就唔見1000嚟2000蚊就好閒嘅啦。咁我哋
在座呢度呢3個咧，就對寵物咧都係依家有飼養緊啦，或者係有過去式同埋依家嘅飼養嘅使費咧，都係都幾犀利嘅。睇下你飼養緊嘅一啲咩嘢啦。咁啊，我先講下我嗰個啦。因為阿小編咧已經係冇養啦，佢之前養嗰隻貓咧已經係使緊幾大千喺佢身上，可能分分鐘係唔止嘅添。講下你嗰隻寶貝貓先。當其時你一個人住嘅時候，佢陪咗你好長時間，有冇2年啊？你嗰隻貓陪咗你？佢1個月。邊止1個月啊，大佬你講嘢啊！我意思話佢1個月使300到500之間。哇！嗱，你睇下我哋嘅小編幾有錢啦，係咪先？喂，咁佢當期食嗰啲係咪食啲咩牛扒啊？嗰啲貓糧啫嘛，我妹依家都有養貓。喂，唔係喎，你有咩罐頭啊、咩維他命嗰啲喎，未計嗰啲喎。唔係，因為我本身養嗰隻貓係甩毛貓，甩毛咧佢會整到成屋係毛，所以咧可以如果想慳錢，可以養翻啲佢唔容易甩毛啲貓啊嘛。唔係嗰隻貓嗰陣時係人哋送俾你噶嘛，唔係你買噶嘛。唔係買。但係如果你買嘅話，出邊嗰隻貓價值幾錢？幾百蚊啫嘛。幾百蚊。喂，有啲貓萬幾蚊㗎，嗰隻布偶貓啊。嗰啲咩德國貓嗰啲嘛。布偶啊，仲有嗰個金咩貓啊？布偶千幾蚊啫嘛，而家。唔係啊，有。而家跌價點都唔識。幾千蚊啊！布偶一直都要幾千蚊㗎。我前幾日就走咗隻過嚟，後嚟幾嚿喺度。嗰個。不過咧，即係話後嚟都要即係話成。嗰隻係布偶嚟。係啊，布偶。布偶好得毛㗎。係啊。要使好多錢㗎。即係又要同佢沖涼啊，2、3個月要同佢沖涼啊。唔係嗰陣時，我係帶出去醫院沖嘅啫。一次夠幾歲啊？係啊。仲要貓糧咧？乜乜物咧？水即係沖涼。5嚿水左右咧，如果養一隻貓，一般都要啊。後嚟都至少。貓糧咧，佢貓糧好大食㗎，即係佢有咁大隻咧，分分鐘咧食一碗嘢咁㗎。貓糧係佢唔食嗰啲好少嘅，你講啲魚腥啊乜嘢，佢就專食貓糧。你食唔係啊？佢咁唔係我哋以前細個養嗰啲貓，佢俾飯佢食嘅啫。嗰啲叫狸貓啊！家貓唔同㗎。家貓同埋普通貓。布偶係即係類似啲寵物貓嚟㗎。我媽買唔係我老婆買嗰啲狗棍魚，可以一食。寵物貓唔同㗎。寵物貓同埋嗰啲食幾家貓都唔同㗎。食成個禮拜㗎喎。你如果過嚟家貓，一般我哋叫家貓咧，你可以唔使理佢，佢自己就知有乜嘢掟俾佢食。咁你佢嗰個一日3餐就食貓糧？係啊。係啊。咁你嗰啲貓砂貴唔貴？依家唔係話嗰啲咩？20蚊，20幾蚊一包左右。嗰啲咩豆腐貓砂啊嘛，好似佢可以沖落廁所啊嘛，好似話。廁所都會塞㗎，最好要自己係啊，要倒㗎，自己倒。即係倒啊，即係包好到即係掟垃圾桶咁咯。咁你仲使唔使買啲咩維他命啊罐頭啊？買驅蟲嘅，仲有沖涼，仲有。好咩啊？仲熟自己人仔咁。係啊，好過人咁。係啊，咁好似養狗好啲喎。狗會俾人咬人哋㗎嘛，咁你咬到人哋點算啊？綁住㗎嘛，不過狗好麻煩，要撩啊。狗我覺得個陣味好大，好臭。我養咗10年，又係13年，就養到佢老死嘅，跟住佢甩晒牙。我覺得狗好易咬人。係啊！我嗰陣時嗰隻狗有時帶出去撩嗰陣時都試過咬過人哋，咬過一次帶狗。依家唔係呢個社會都好多人養狗養貓，不過咧。但係依家好似查得好嚴，因為我嗰次翻江邊嗰陣時候咧，見到隻金毛，依家啲阿 Sir 見到你拖住隻狗，佢就會過嚟查牌。如果你冇牌嘅話咧，佢就會收咗你㗎。即係佢叫嗰個唔知係咪叫漁農署定乜嘢嘢？咁佢拉到去從化嗰個地方。咁如果你領翻佢咧，你嗰度又要俾翻幾百蚊啦。跟住又要同佢打針啦、入晶片啦，即係依家養狗就好麻煩呢樣嘢，就養但係貓唔使貓就唔使，貓你好少話出門啊咩成整到人啊咩成我冇聽過話貓入晶片啊成嗰啲嘢嘅喎。貓反而簡單好多呢樣嘢。但係貓好麻煩一樣嘢咧，就係話佢會叫春啊，我嗰時養嗰隻，你可以絕育㗎，嗰啲絕育商。嗰陣時嗰啲。因為我養嗰隻唔知係貓乸定係貓公嚟，反正出邊咧夜晚成日就有啲貓喺度嗌佢啊，你明唔明啊？同佢絕育，不過絕育都有貴啊嘅喎。幾百蚊啩可能。
依家幾百蚊。即係相當於佢同佢做嘅手術，即係閹毀咗佢咁樣。幾百蚊就係啦，係啦，又要閹佢。咁其實係咪貓公貓乸都要閹咧？係咪咁意思？要啊，都要噶。貓公平啲，貓乸就貴啲。貓乸要絕育嘅話，要依家可能要成千蚊啦。哇！係啊，犀利。要啊，要住埋院㗎。係啊，嗰次我都話咩嗰次我咪話我嗰朋友話咩佢嘅蛋生唔出嚟，同佢做個手術都好似收成千蚊，佢整啲小太陽。嗰次我外母啊，佢嗰只狗啊，依家已經走咗㗎啦，因為年紀大嘅又係。佢嗰陣時啊出去撩嗰陣時，好似唔知點樣大咗肚啊，跟住拎去寵物醫院，你哋估下，即係佢冇喺佢可能年紀大定唔知咩啦，反正就冇喺屋企生嘅。咁咧就拎咗去醫院嗰度生，你估下收咗幾多錢？小邊？幾嚿水咯。幾嚿水？我好想。跟住咧我老婆同我講話，後尾生咗唔知4隻定5隻，有一隻夭折咗。出嚟埋單係6000幾蚊。咁犀利啊！係啊，6000幾蚊。跟住我話：點解要使咁多錢？咩成？佢又話咩又要開刀啊，咩成啊，咁幫佢搞翻。咁然之後幫佢餵咗嗰幾隻仔啊，咁啊，反正好似唔知喺嗰度1-2日時間啦，反正搞到幾大千嘅，唉，真係同人生仔啊差唔多個價錢。咁我依家醒目啲啊，我依家就喺屋企，我依家就養咗隻龜，已經養咗有成4年嘅啦，已經養到好大隻嘅，好似依家茶壺咁大隻，咁啊。開始啊咁啲就可以養啦，咁啊我老婆就買啲龜糧啦，相對簡單啲啦，就定期同佢換水啊換成，咁呢啲就簡單。其實開始都係我個仔買嘅，買咗之後咧佢又唔理，跟住又變咗又交到俾我老婆，咁咧就佢唔係要食肉嘅咩？都係俾龜糧㗎啦，依家所有嘅寵物都係俾糧，咩糧㗎啦，依家冇好似以前咁樣。當然啦，你俾啲肉佢，唔係我哋久時久煮飯嘅時候俾啲菜佢都會食嘅。即係有啲菜頭菜尾啊，咁掉俾佢佢好食，咁食剩嗰啲咪執翻走嘅。但係呢就好臭，即係佢哋屙屎屙尿好臭嘅，你又要即係基本上你係2-3日你又要清一次嘅。咁但係養龜有個好處咧就係、即係佢冬天佢會冬眠啊，即係最凍。但係依家天氣依家就越來越熱啦，咁就舊年就好似唔知2個月定3個月，去到就算佢醒咗佢都唔食嘢嘅，好奇怪嘅喎。即係佢到3月份佢2-3月佢醒咗佢都唔食嘢喎，佢係要到差唔多去到4月份個驚蟄，即係行雷嗰陣時候，落雨行雷嘅時候，咁佢就開始食翻嘢。咁啊養龜就相對嚟講有幾個月嘅冬眠嘅時間。咁啊另外一隻就係葵鼠啊，咁啊之前有2隻，跟住2隻唔知買咗20-30蚊。咁啊我之前我哋搬公司未拍。即係未做直播嘅時候咧，就我都有拍咗啲片段喺我嗰個抖音嘅嗰個上傳嗰度嘅，好似小紅書都有嘅。咁如果啲粉絲中意有啲倉鼠啊、葵鼠啊嗰啲咧，就可以睇翻加翻我嘅帳號，咁啊加翻關注啦，同埋俾翻心心啦，咁可以睇翻我之前嘅嗰啲片段，即係有個有拍咗幾條有倉鼠嘅嗰啲片段嘅。咁啊，倉鼠啦，相對嚟講就都唔難照顧嘅，但係咧就要，因為佢成日屙屎屙尿咧，佢又要鋪嗰啲類似你貓砂，但係佢嗰啲咧就叫做木屑啊，一包包啲木屑，咁然之後咧就要同佢換，咁嗰啲木屑咧就吸晒啲沙啊，吸晒啲尿啊同埋啲屎啊咁樣，定期就幫佢換咗啲新嘅，咁你2-3日就要換一次，咁買嗰啲嘢可能都唔平嘅。咁我估計又唔至於好似小編咁樣，之前話養貓幾百蚊啦，咁一個月可能幾廿蚊都要嘅。咁啊，但係佢買嗰啲鼠糧咧，其實就好多都係烘乾咗嗰啲產品嚟嘅，啲水果啊、菜啊嗰啲咁樣咯。咁就嗰啲相對唔貴嘅，因為佢始終個食量有限，因為細隻，因為佢唔會越養越大嘅，佢養來養去就好似呢隻茶壺仔咁上下大隻。咁就成日就喺度趯來趯去咁樣，咁佢啊一肚餓啊咩食嗰陣時，佢就會嗌你嘅，就喺個籠嗰度死咬個籠邊，
咁你又要俾啲水啊，俾啲嘢佢食啊咁樣，就相對嚟講要容易照顧一啲咯。咁啊，依家我相信好多 fans 喺屋企都有養自己唔同嘅寵物嘅，因為依家啲人個個都唔生仔嘅，唔生仔就變咗啲寵物市場咧就越來越大，越來越即係如果有機會嘅話咧，你啲小朋友如果係能夠讀呢一行嘅話，我覺得都係揾到錢嘅。即係如果讀書嘅畢業嘅話，朝寵物醫生啊、護理啊呢一方面，應該呢幾年都係最起碼都有未來都有10年嘅時間可以發展得到。即係話喺寵物呢個市場嗰度，佢只會越來越大，越來越大。我哋呢度已經係算平啦。如果喺香港嘅話，養個寵物仲貴，即係講喐啲都講緊1萬幾千、1萬幾千咁去照顧。咁依家啊，蕭公子屋企除咗嗰幾隻鸚鵡，仲有冇養其他寵物？就係嗰幾隻鸚鵡嘅。好少錢，一個月就20零蚊嗰啲雀糧。就2隻定3隻？加加埋埋應該5、6隻。5、6隻，如果20幾蚊就唔貴喎。就買一次，跟住就大概買一次咁就。咁佢仲有冇啲咩其他輔助嘅嘢？即係除咗乜嘢嘅好即係除咗着宿之外，就着宿咯，冇乜嘢㗎，係啊，好簡單嘅啫。即係就得閒就同佢清下啲屎屎尿尿咁樣。就係嗰啲你都唔計成本，啲水嗰啲冇理由計，就係最大花銷嘅就係嗰雀糧啫。咁你20零蚊食成個月，咁5、6隻又唔貴嘅。買幾斤已經有排食啦。咁使唔使又話咩？朝頭早又打開同佢咩曬太陽啊咩剩嗰啲？我見以前我屋企隔離左右嗰啲老人家，佢哋嗰啲咩華美啊咩剩嗰啲唱嗰啲咧，嗰啲都同佢沖涼喎。見到佢哋都肥啊咩成，就用水肥下嗰啲咩撩哥啊嗰啲咩成嗰啲就你天氣熱嘅時候，你都肥下水，用風筒吹乾下咁係咯，就咁樣。係咯，即係話又唔能夠成日沖。但係嗰啲就好貴啊！佢嗰啲有啲係我嚟打嘅就好貴，有啲1萬幾千一隻都有嘅。我都好平嘅，我都即係嗰啲咩豬屎渣啊！我最平嗰時嗰隻華美啊嗰啲，我嗰時疫情前買嘅，咁先100蚊路嗰陣時籠養嘅，後來搞到已經手養，後嚟嗰啲小鸚鵡仔都100零200蚊咁，好平嘅啫，嗰啲唔同話喐親啊幾蚊嗰啲。都100零蚊，100零200蚊咁雀仔。我而家其實你如果你唔係養仔嘅話，你都繼續養，你都會繼續養寵物嘅喎。但係你個人就中意貓多啲。我中意貓多啲，但係貓咧佢其實即係好全部都好容易甩毛㗎。係啊，甩毛好犀利。所有寵物都係㗎啦，你狗都唔係啊，佢甩毛好犀利啊。唔係佢狗咧就少甩。少甩好多。貓係好多，你可能一成個沙發咧就。唔係，主要你個地方唔夠大。係啊係啊。你嗰啲毛會集中晒一齊嘅，所以嘅話就係如果養貓都要地方大先得㗎，唔係嘅話你好痛苦。以前我都養過貓，就啲家貓，即係我哋嗰時有個好似4合院仔咁嘅，唔理佢嘅，佢跟住就到處走嚟走去，有時唔見佢嘅，一食飯一敲個兜咧，當佢直又出現㗎啦，咁啊搲住你㗎，特別如果有魚聲啊嗰啲啊，特別香啊嗰啲咁樣嘅就搲住你填住你一定要食嘅，即係你如果你煮咗魚聲咁撈飯俾佢食咧，哇食晒嘅，佢最中意食啲魚腥味嘅啲嘢嘅，係啊，佢唔使理佢嘅，咁佢自然咧佢就打就翻嚟咁，即係家貓先走，係啊，即係咁你喺你屋企嗰陣時都係咁噶啦，即係反而啲家貓咧就唔使點理嘅，食嗰時就翻嚟㗎啦，唔食完就唔知點。依家養唔到啦，依家屋企嗰邊。關門佢冇空間啊。唔係佢嗰個老家嗰啲咧狗啊，好容易唔見㗎。俾人打㗎，俾人哋偷啊嘛，偷咗刀啊咩？偷，所以冇人養。之前喺新聞都講啦，成日都俾人偷狗啦，無論佢咩狗，佢都照捉你翻去啊！開部麵包車咁拉上去啊，咁剩嗰啲。有啲係拎翻去賣啊，有啲就拎去貓咧老鼠偷嚟嘅，好多嘢。哇！貓嘅話，好邋遢。唔係屋企嗰啲貓，佢會走去出邊㗎，又成日捉老鼠啊之類嗰啲㗎，唔係同佢屋企嗰啲寵物貓一樣，唔同佢品種唔一樣。係啊，即係你寵物貓咧，佢你嗰啲貓都唔自主嘅。你嗰時有冇？唔係佢會捉老鼠㗎，只不過會乾淨好多。乾淨都會咩？你以前嗰啲即係佢唔會，即係唔係話捉，係基本上呢個老鼠驚，即係佢有相當於有動物啦喺度咧，佢就唔會嚟嘅。係啊，即係佢唔係主動捉你，即係話。佢一見到相當於唔係實際要養狗都治到鼠嘅，因為咧佢有動物喺度巡嚟巡去咧，個老鼠就驚㗎啦。
就唔會嚟㗎啦，就係咁啦。甚至話狗都自處嘅，即係話主要你有啲動物喺度，有個動物嘅氣味喺氣度。味啊，或者特別即係鼻嘅身形比較大啊，咁嗰啲咧佢就唔。咁你以前住嗰度有冇老鼠啊？冇喎，以你前嗰啲養貓就冇冇㗎啦，老鼠或者養狗養貓都唔會有嘅。但係依家新住嗰度都冇老鼠。冇老鼠，冇啊，因為住喺中間嗰層啊嘛，冇咩老鼠。咩事啊？你住幾高都有。高係咪應該係咪？一樣唔係之前有老鼠，全部塞晒，因為佢有嗰啲空調窿啊，塞晒咗船毛啲空調窿咧，佢冇老鼠係啊，噶，佢廁所窿、空調窿啊嗰啲都會爬上嚟㗎嘛。全部塞晒。上次就係冇塞啊嘛，有隻老鼠啊，後面塞咗個空調窿啊冇啦。你叫我攞嗰啲乾水水針塞㗎，咁咪塞咗佢咯，咪冇咯。哎呀，抄咗好耐啊隻老鼠。唉，不過佢哋話用嗰種，即係有嗰啲防鼠噴霧啊，即係整嗰啲味啊都可以驅得到㗎。得嘅咩？係啊，我妹都屋企依家有嗰啲賣嘅咩？有啊，佢防鼠噴霧，我真係第一次即係聽。佢有嗰啲氣味咧。有啲貓啊動物嘅氣味，咁係啊我淨係聽咩老鼠膠啊、唔係老鼠籠啊嗰啲。佢老鼠咧就鼻好敏感嘅，啊即係佢好敏鋭嘅應該講。如果佢點解到處去搲食，你好遠嘅地方啲老鼠都會。咁點啊？你好似殺蟲水咁周圍即係周圍係，我妹嗰就係屋企入咗，咗老鼠，係佢就買嗰隻噴，即係佢類似有嘅，佢聞到啲天敵嘅味。係啲貓啊狗啊，跟住得嘅，可以驅到鼠㗎。即係好啲，即係佢發現咗有老鼠，然之後佢噴，跟住佢自己走咗唔。係噴咗之後咧，佢就貼嗰啲佢唔膠，貼嗰啲膠咧，佢就黐住咗啦。即係佢首先佢會驅佢啊嘛，即係冇俾佢成日畫喺嗰個天花嗰度，因為我妹嗰租嗰度裝咗天花㗎，所以嗰啲成日喺個天花整竇啊。我入咗兩隻老鼠，佢噴咗之後，啲老鼠咧就落嚟。天花又係好傻係一樣嘢，上面又積好多。但係天花好好處㗎，隔音啊。哦，係喎，係喎。係啊，隔音好大㗎，即係我老豆住屋企嗰間屋，因為我屋企長期冇人住嘛，一到過年啊，樓下就投訴我哋，因為嘈啊，即係咧佢如果因為嗰啲板太薄啊，樓層啊，之後咧佢就嗰個馬桶聲咧樓下係聽到嘅。之後咧，反正你行嚟行去咧，又聽到，佢就會成日投訴嘅。所以其實裝天花咧真係可以隔音。不過我叫我老豆房間可唔可以裝天花，佢話冇人房間裝天花嘅，即係樓係啊。但係佢真係好嘈嘅。其實我自己住我都覺得好嘈。唔係你個樓底要有翻上下高先得嘅。如果唔係你裝天花，我依家我媽度都有裝天花㗎。我哋裝咧就唔係為咗隔音嘅，而係話。即係以前舊嗰啲屋咧，佢有嗰啲梁啊，一條一條嗰啲梁咧，個裝就即係唔係好睇嘅。你風水角度嚟講，你太多梁喺屋嗰度唔係咁好嘛，地心地咁佢就一次過遮咗佢啦，就入去住嗰陣時開始裝噶啦。但係裝咗咧就老鼠又冇嘅，不過咧就成日感覺到好污糟咯，即係你成日要抹啊，因為好多塵好大塵㗎，你成日都要攞啲雞毛掃啊，或者攞啲竹啊咁樣去整佢。其實嗰啲板又係好薄嘅啫嘛，其實好薄嘅啫嘛。但係上邊嗰度咧就不斷咁跌嘢落嚟啊，因為啲屋太舊咧，佢個梁有時會鬆脱咗啊，咩成嗰啲有啲石屎啊，有啲咩成日跌落嚟啊咁啊擋一擋咯，叫做有啲嘢。哇！你媽住嗰間屋都住咗好多年咯喎，應該有成20年啦。就係咯，都唔裝修下咩？整過幾次啦，19年山竹。係咪19年啊？唔知18年。你咪話嗰個水浸嗰個事嘅。咪就嗰次咪整咗一次咯，就嗰次係逼住整嘅。嗰次就係因為我浸咗之後冇辦法嘅。係浸咗之後，你啲牆啊咩成嗰啲，你上邊全部整過晒啦。整咗之後，跟住後尾又所有嘢都換過啦。嗰啲咩鐵門啊、木門啊，嗰啲全部換過晒㗎啦。反正就。住地下有個唔好嘅地方就係咁咯，即係你一發大水啊，或者落大雨啊，所以我住1樓㗎，你老母啊？好潮濕啊，好多老鼠啊！老鼠都有㗎，佢成日都有㗎。上個月咪又捉到一隻咯，有個籠咪又捉鬼咗。咁佢點解唔整晒嗰啲防盜嗰啲老鼠嗰啲啊？其實佢而家就已經全部裝晒㗎啦，裝晒啲網㗎啦，只不過咧有時佢就懶。即係佢行出行入有時裝香啊咩成咧，咁佢又冇關道門或者晾衫啊或者咩成冇關裏邊嗰道門，咁啲老鼠就唰一聲就入鬼咗去。哇！咁誇張㗎？係啊，如果佢因為兩道門一關晒咧，佢基本上就冇罅可以入到去，即係等於好似呢度咁樣。你如果一關佢就貼晒㗎啦嘛，
佢有一個鐵門，裏邊有一個鐵門，兩個門，咁佢平時咪關住門咯，所以佢空調都開得幾多㗎，即係夏天佢因為成日關住門啊嘛，咁佢一個月有時自己一個人都要成100幾200蚊電費嘅，即係夏天嗰陣時候啊。依家反正咧就係、養得最多嘅咧就係、都係貓狗為主嘅，咁但係依家好多我見我仔嗰啲同學佢有啲又已經又買啲咩蜥蜴啊、蜘蛛啊嗰啲都有人養嘅喎，有得賣嘅喎。你去到嗰啲咩超市嗰啲寵物店嗰啲都有得賣喎，嗰啲都係好簡單，都係求其俾啲，即係可能都有指定有啲嘢俾佢食啊咁樣。嗰啲，但係你買嗰啲唔平㗎，一樣係唔平㗎。咁我哋今日第一期嘅節目就講下呢樣嘢啦。咁啊，大家如果對寵物有啲咩嘢你嘅每個月嘅使費係幾多啊？同埋平時你係照顧佢係遇到啲咩問題啊？其實寵物最大嘅一樣嘢咧，就係俾到人嘅情緒價值啊！即係無論你係兩公婆住又好，或者一個人住都好。因為咧，你小朋友大咗之後咧，佢陪你嘅時間就肯定越來越少啊。因為佢自己好多節目噶嘛。寵物其實就俾到你一樣嘢就係情緒價值啫嘛。即係佢有時我陪下你啊，挨下你啊，黐下你啊咁。特別係貓啊同埋狗。咁嗰陣時養貓嗰陣時，阿小編都係一個人住啫嘛，係咪先？咁佢後尾結婚生仔，佢都唔再考慮寵物啦。佢就因為嗰陣時佢冇情緒價值啊嘛。唔係，我唔係唔考慮啊，係我老公唔俾我養啊，因為甩毛啊，只要甩毛嗰啲嘢佢都唔俾我養啊。好啊，你兩個小朋友你點養啊？唔係佢甩，我妹而家有養㗎。係咩？我妹佢老公冇反對，之後咧佢買嗰時，佢同我係同期買㗎，佢到依家都喺度養緊。反正咧有小朋友養都係麻煩啲。唔係養咩係首先係人哋會嫌棄佢甩毛先，因為佢啲毛係成屋都喺度，係飛落去，而且對於細佬哥嚟講，你又買嗰啲碌啊3M 嗰啲碌咧，周圍去。唔係啊，係擔心佢會吸入啊嘛，其實都會好擔心嘅。咁啊係，小朋友佢個呼吸系統，佢如果吸咗啲毛嘅話，對佢嗰個都有影響嘅。所以咪要地方大咯，你地方大嘅話，你咪冇問題。喂，其實我哋大人都會吸到嘅，只不過你唔覺嘅啫喎，你明唔明啊？反正我又覺得好多毛，我依家都。唔係啊，即係你自己都會吸到㗎，其實。會。只不過你可能你唔覺嘅啫。我去我妹嗰度咧，我媽住緊，我媽話好多毛，但係咧我入去係冇覺得。我之前養狗嗰陣時，我出街嗰陣時候咧，我老婆都會攞啲碌啊，幫我成身碌晒啲毛啊，碌晒。尤其你有時着啲咩西裝啊，冬天嗰啲衫啊，係入特別容易嘅。其實對個呼，可能我老婆同埋我嗰個呼吸道系統嘅問題都係，因為嗰陣時養狗嘅時間太長，我養咗成10年時間。有可能，其實就係你自己嘅地方太細，因為佢咧，佢嗰個地方細嘅話，佢啲毛會集中，係好集中㗎。都係，因為你住嘅地方細啲啊。係。即係如果你地方大，可能會真係。我喺老家嗰度養咗成20幾年狗啦，都唔覺得有毛㗎。嗰啲即係因為佢成日喺出邊跑嚟跑去，嗰啲毛已經甩晒啦，係咪先？佢翻嚟嗰頭都冇毛。翻嚟嗰時已經少咗好多。但係所以咪話我養貓時突然間先覺得，哇！點解咁多毛嘅？哎呀，原來因為自己地方細咋。即係屋企大就冇咁嘅問題。唔係，佢自己會出去散步嗰時候，自己跑嚟跑去，嗰啲毛已經甩晒。咁佢嗰時你養嗰隻狗養20幾年，咁佢又唔係啊，係唔同個狗，一成日俾人偷啊。哦，咁咁主要嗰陣時都係為咗我嚟看家嘅啫。我媽養嘅啫喎，我負責餵。即係看屋，我以前係農村嗰啲好多時都係養嚟嗰啲叫唐狗嘛。係啊，看家。都係看屋為主。咁佢夜晚翻唔翻嚟瞓㗎？梗係翻啦，食嗰陣咪翻嚟咯。唔食晚黑喺度瞓啊？係啊。即係朝頭早又一開門，你哋一開門佢又出去。係啊，撩㗎啦。咁夜晚你阿媽會唔會嗌佢翻屋企啊？要啊，要叫㗎。即係嗌佢名，係旺財咁啊，跟住即刻翻嚟咁。係啊，條村好多旺財嘅。即係個個都叫旺財啊嘛。係啊，叫阿贊，叫阿旺財，叫旺旺，叫白飯乜嘅好多㗎嗰啲。唔係，其實嗰陣時我哋細個嗰陣時，我哋翻鄉下去農村，我哋好驚㗎。
係啊係啊，因為嗰啲狗啊，因為佢冇繩啊嘛。唔係係啊冇繩你又驚，即係有時會追啲小朋友啊嘛，驚又咁。我哋行我成日都拉住啲大人啲衫尾都好驚，即係佢因為好多都係佢看屋看村為主啊嘛。你一有陌生人，佢平時冇見過你啊，或者你嗰啲氣味佢未聞過咧，佢就成紮會跟鬼住你。所以我以前嗰間屋係冇毛㗎，但係唔知點解後面有養咗隻貓就甩晒肚都冇。咁就係因為你住得太細啊。係啊，即係依家咪唔養咯，因為自己知道間屋細，所以咪唔養咯。好啦，咁啊，今日嘅節目就差唔多啦，就主要都係講下大家身邊嘅寵物啦，即係屋企個人都會有啦。咁大家喺評論區度寫下話翻俾我哋聽，哦，你每個月養寵物嘅使費大概幾多錢，同埋會帶俾你啲咩嘅情緒價值，同埋你仲會對啲咩寵物係會有興趣咧？咁啊，大家可以喺評論區度留言俾我哋啦，咁我哋多啲互動啦。咁就希望加個關注啦，同埋幫我哋點個心啦。咁我哋會有新節目嘅出嚟嘅時候咧，咁啊第一時間會提醒大家，我哋開播啦咁樣。咁啊，我哋會亦都將我哋嘅節目咧會上傳翻去嘅，咁大家都可以收睇啦。咁就新年快樂，祝大家拜拜。